就同佢講話，你唔係話我靚嘅咩？發夢嗰陣時啊，係啊，嗰個就係你唔係話我手指指人哋嗰個。好啦，今次又有袁師傅同我殯儀先生指令，今次又睇下袁師傅同我哋分享啲咩故事。你好，大家好，係關於都係同拜山有啲關係嘅。就事緣咧，我哋有個舊同學咧，即係好後生就過咗世。係。咁幾個同學咧就係拜佢。咁跟住其中一個男同學咧就見到我哋過咗世個同學隔幾個龕位隔離，有張相係好靚女嘅，後生好靚女嘅。跟住佢就話：哇，真係慘啊！咁後生就走。哎呀，係啊，即係呢啲大忌嚟嘅。係啊，跟住仲有手指住，嗰啲係政府嘅定係？嗰啲係舊式啲嘅定係？舊式啲嗰種。舊式啲嗰啲，即係其實大同小異嘅，都係一格格，即係一排一排嗰啲，有高有低咁樣，都直接指住喎。哇！真係慘啊！咁後生咁靚女就走咁樣。咁跟住我又冇出聲啦，因為我見到，咦，佢喺度，佢喺度喎，即係嗰位小姐喺度喎，嗌咗出嚟喎。你會見到佢喺度係企喺度，定係喺個龕位度有個少少？係類似嗰張相個樣咯。企喺度。有睇到半身咯。喺個位，即係喺個位前面，嗰個人就面對面啦。係喺佢隔離，同個小姐喺隔離，就睇佢隔離啦。跟住咧，個小姐點啊？跟住就望住佢咯。跟住咧，望住佢就有冇意識嘅咧？其實你睇到佢個當時望住佢就好似係即係有啲情緒表達咁樣咯。整個樣依起咁樣，你話係做咩啫？係啊，即係唔係，即係走咗人哋都唔想噶嘛，即係都係應該都係意外啦嚇。即係咁後生咁，跟住就一路唔肯走啦。到我哋去，因為我提議拜完之後，我提議話，不如大家去即係我諗住去啲光嘅，食啲嘢人多餐廳人多嘅地方食下嘢啦咁樣。咁但係我就我哋食完嘢，我見到都係跟住佢咯，跟住佢。咁但係我又唔可以當得面。你哋食嘢嗰時，嗰個小姐喺度做咩嘅？隔離啊，企喺度。佢有留睇下我哋食乜嘢啊，總之就咁樣咯。總之就喺側邊。係啊。陪住你哋食。係啊。咁維持咗幾耐啊？就喺個凳後邊咁樣。咁你有冇同佢有交感眼神接觸㗎？佢知唔知你睇到佢？冇㗎。佢唔知你睇到佢嘅？冇㗎，我唔會㗎。你係特登唔望定係？唔係唔會嘅，即係我係好習以為常嘅，因為你當佢喺側邊，你都驚㗎嘛，有時會飄咗你埋你嗰度，咁你會點？咁如果你想下，你由細至大都係咁，你仲驚啲乜嘢？係咪先？你仲驚啲乜嘢啊？係啊，咁跟住，咦？我諗住，喂，唔掂喎。會唔會係冇啲表情嗰啲？跟住我話你使唔使表情啊？即係嗰個小姐嗰啲表情。其實冇咁細緻睇到，不過見到係控住咯。喺側邊控住咯。咁跟住我仲問叫佢你使唔使去洗手間啊？嗰啲咁樣。即係同嗰個男士講。係啊，諗住行開下睇下佢會唔會會唔會跟住走？係啊，但係跟住佢噶啦。咁跟住點樣？咁就跟住，然之後過咗幾日，佢又個同學打俾我話佢發夢，有個好靚嘅女人，就類似嗰張相咁樣，就同佢講話：你唔係話我靚嘅咩？發夢嗰陣時啊？係啊。嗰個就係你唔係話我手指指人哋嗰個，係啊。跟住咧，我而家咪入佢夢，走過嚟俾你認識咯。認識喺個夢入邊。咁佢當時係咩反應？當時佢咪話好驚咯，所以打俾我咯。咁你點同佢講咧？我話你就係衰多口咯。有冇啲病啊，或者整到你點樣啊？唔會嘅，當時唔會嘅。都嚇死啦，不過最多係令到佢個氣息陰暗啲嘅啫，短時間。小則都係傷風感冒。係啦，跟住咁佢本身冇特別宗教嘅。係。我話你念金剛神咒啦，即係
係金剛神咒可以護身嘅。係咩嚟？道可唔家可以介紹下？金剛神咒就係、顧名思義就係保護個人噶啦，令到佢即係類似陽氣盛啲，有一陣光保護佢。但係最好咧就係喺上晝11點至到1點正太陽嘅時候喺室外練嘅。室外係露天係3次為一個循環。係咁要練幾？即係起碼要練3次咯。哦，練3次。每一日都練。好短嘅。短嘅。跟住佢就大家如果我話你嗰啲情況最好就108次啦。咁跟住佢就做咗2個月到，佢就話冇啦，終於冇咁感覺難受啦，亦都冇再入夢。係，因為佢久唔時都入夢啊嘛，喺嗰段時間。佢難受嘅意思係，即係覺得自己陰陰涼涼咁樣啊！即係譬如喺屋企，咁都嚇死，冇開冷氣，而且咁陰涼嘅咧，咁即係嚇都嚇餐懵啦。嚇咁，但係係自己個口業嚟噶嘛。咁有陣時即係我哋做呢行都有陣時經常去上位咧，即係咁我對住位有陣時都會見到嘅。係，但係有陣時會亂講嘢㗎嘛。我會覺得即係。你點講咧？你面對面咁樣，次次面對面幾十個咁樣，你梗係你會睇到啲款式啊、啲墓碑啊，原來咁樣設計喎，有啲人又即係會咁樣咯。但盡量避免去個口唔好講講唔講嘅，一定唔講嘅，同埋一定唔會即係譬如去做一啲儀式啊，或者去要我哋譬如上位啦，知先人上位啦，即係抽到位政府位去做個儀式叫上位啦。咁樣即係安石碑啊、開光啊，或者師傅念經啊，咁都會盡量都會唔好整到人哋嗰個位咯，或者你清潔嗰陣時可能整啲灰啊，咁樣盡量抹乾淨佢。就算整污糟咗人哋個碑，都抹翻乾淨。抹翻乾淨。即係就算係隔離左右嘅都盡量唔好。係啦。哇！咁呢個真係即係要尊重咯。大家如果真係有需要咧，就可以自己上網揾翻嗰個。叫做咩？金剛神咒解決到就好咯，係咯。其實唔怕嘅，即係就算冇事練都可以保護嘅。係啊，但係就你即係如果你話突然間遇到招陰遇到或者係卡陰啦，叫做咁臨急抱佛腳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咁，我唔係咁支持嘅。即係你話就算有啲人帶住啲護身嗰啲嘢啦，坦白講，我睇到嗰啲護身嗰啲嘢咧，佢可能係嗰塊牌係好似半隻手指公咁大啦。你知唔知個保護可以有幾大啊？有幾大啊？上半身咯。咁佢大嗰啲會唔會成個人保護咗啊？應該係點講咧？佢哋係師傅開咗光嘅嘢，我就睇到嗰段光係咁多咯。係啊，但係即係唔係你想象中可以保護成個人噶，好特別噶，真係。咁即係佢可以搞你隻腳？理論上係。佢可以點啊？我有即係整到隻腳跛咗，或者整親屈親隻腳。唔係，咁又唔至於啦。即係譬如嗰個金剛係保護上半身啦。咁我金剛個金，即係金色光嗰個牌金剛嗰個牌嗰啲即係道家或者其他嗰啲啦，六壬啊或者茅山嗰啲牌佢露出嚟擺喺前面，或者十字架都好啦。我見到嗰個金剛係上半身一部分咯，即係唔夠照。唔係，即係總之佢係一部分啦。即係話，譬如有啲好感應嗰個光係去到嗰個位，咁有啲感應好強嘅人咧，我有啲朋友係同我差唔多啦，但係我哋個個感應嘅方式都唔一樣。我係眼都睇到道氣，有啲係個身感應到嘅，佢可能會覺得隻腳俾佢掂到咯。即係或者坐咗喺度，即係你瞓覺嘅時候，或者佢坐咗喺腳嗰度咯。咁樣，咁即係佢第一次聽喎呢件真係。係啊，但係呢個係都幾特別嘅，因為我咁我下次攞啲俾你睇下。因為我有啲同道中人，佢哋都講話，即係除咗嗰個牌保護嘅位以外，就有感應咯。跟住我望咗佢，我話梗係啦，你個黃色光，即係嗰段金光係去到嗰個上半身啫嘛。咁你平時如果出街咁，你咪好容易見到個個都發晒光咁樣，咁樣個個
帶個牌，好多人帶㗎嘛，都嗰都啲。會㗎，都有睇到。即係就算十字架都會，十字架有，十字架有。十字架有，其實每一個又係得嘅幾多啊？每一個宗教都佢保護嘅意義。啊我見到係一部分光㗎咋，所以敏感體質嗰啲會覺得，咦，原來係上半身保護咗，下半身都有感應㗎喎。我自己都試過，因為我即係練就練咗咁多年，我係佛道雙修嘅。幾多年啊？有幾多年啊？你10幾年。10幾年係啊，但我睇到係由細開始睇到㗎啦。咁跟住後尾我就開始接觸我佛道雙修兩個宗教，咁我開始念經文同埋念金剛神咒啦。我都試過㗎。一個老人家嘅靈體，我瞓低嘅時候，佢喺我隻腳，佢砸我隻腳，跟住我就即刻話，我拍個床話唔好玩啦。咁佢有咩意識嘅咧？點解要咁做咧？咁跟住嗰個坐落去嘅感覺就輕咗。哦，係啊，但係慢慢一路積累咧，個修為去到一個程度就會再多啲咯。係啊，即係譬如嗰個保護牌都係一部分。即係你自己唔修嘅，把好唔修嘅，或者作業好多，做好多壞事嘅，咁又或者本身你喺個宗教入邊都保唔到你幾多㗎啦，都唔係好順續咁樣。譬如你基督教祈禱就一路 keep 住祈禱，係保持一個好虔誠嘅信仰，佢咪會即係嗰個保護咪會強咯。即係嗰個信心唔夠，自己都係啊，未去到嗰個位。係啊，其實臨急抱佛腳冇乜用嘅，所以一定要持之以恆。咁啊好啦，好，多謝何賢師傅同我分享唔好客氣，咁精彩嘅分享啊！唔好客氣。